知道冇？ Wow! We just finished changing the incense of the fire dragons, and now they're going to start again. 犀利啊！咁啊換完香之後咧，我哋成條火龍咧可以話係生龍活虎啊！冇錯啊！咁啊，我哋咧陣間又會見到佢哋，又會同我哋表演啊！見我哋咧，但係咧，我陸陸同埋音咧會大家咧就盡量會同大家講解呢個火龍嘅傳統文化為當中嘅唔同嘅角色啦。哇！見到其實喺換完香呢個環節，其實用咗差唔多大概20-30分鐘嘅時間啦，好快喎！條火龍咧就好似全新咁樣又重新出場咯喎。係啊，冇錯。咁我哋咧見到其實我哋嘅67米嘅火龍上面咧，其實咧插滿咗大概12000支嘅香啦。咁每一支嘅香咧，大概3cm 嘅呢個長手香嚟㗎。呢啲香咧係要特別嘅。頭先聽阿豪哥講咧，成個舞火龍咧進行3日咧，差唔多60萬支香咁犀利啊！咁頭先我哋見到啦，舞火龍咧喺我哋嘅滿山街嗰個街尾嗰度咧，表演咗一下咧，嗰個龍尾嘅擺動咧係咩咧？就係左翻騰啊，富貴逼人啊，犀利啊！係，跟住仲有呢個右翻騰啊，龍馬精神。係啊，冇錯。咁啊，我哋見到佢哋嘅表演咧都非常之精彩。咁我睇完之後咧，覺得自己好似精神咗。係啊，咁啊雖然咧今日即係嗰個現場有好多人啊，好熱鬧啊，但係個感覺咧係非常之溫暖，同埋可以睇到咧即係香港一個咧咁獨特嘅中國傳統文化表演咧，即係唔單止係外國嚟嘅旅客啦，就算即係香港市民睇到係咪都冇得頂俾啲掌聲我哋自己好唔好啊？好！香港嘅朋友，好正啊！呢個真係好高。好啦，咁啊靠你啦，總指揮我哋有第一部火龍嘅承傳人。好，阿豪哥，咁啊就進入呢個換香儀式咯喎。我哋個儀式好精彩啊！頭先見到有，係啊，係真係，係我又翻騰。